各位朋友，大家好！相信聽過網友咧都對於咧高息 ETF 咧特別有興趣啦。今日我哋就咁一段時間，我冇逐隻講佢嘅派息情況啦。咁今日咧我哋都講一講。咁咧首先我哋就由呢個 BMO 亞洲高息股票 ETF 開始，咁即係華夏啦。咁啊3145，我哋睇翻咧佢而家根據翻一年個派息率咧，而家佢係8.15。咁而咧，我哋睇翻咧，過去咧，其實佢係由3月份咧係增加咗派息嘅，由咧9仙咧係去到1毫嘅。咁所以我哋睇翻佢過往即係由舊年應該講舊年11月開始咧係每月派息咧，咁佢都係相對穩定，同埋最近嗰5個月咧都係增加咗派息嘅。咁我諗可以大家有個概念啦。嗱，咁其實我哋喺呢個hk.investing.com 咧都可以睇到好多啲嘅資訊嘅，同埋都相當清楚。咁易方達呢個咧就係咁耐以嚟，即係佢其實都係上咗市年幾到啦，咁派咗一次息，就係喺今年嘅3月，咁應該佢9月咧都會派另一次息。咁佢而家咧就係2.66嘅個派息，咁一年咧即係應該大概派5.2度啦，好啦，跟住咧就好老牌嘅高息股啦，3070咁咧就佢嗰個佢係季度派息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睇翻佢6月相對舊年咧，佢今年就派少咗。3月咧相對，因為佢而家好難係評估啊，因為咧就佢而家舊年佢係每半年派息嘅，而家咧佢就係每季派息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按佢即係對上即係嗰一年整體嚟講咧係派緊1.04啦，咁就而家總共係有4.05厘度嘅。咁如果我哋純粹去睇20係啦，因為佢而家每季啦，2025年嗰個4個季度咧0.7睇下先，呢個1.07啦，1.704啦，同咁即係大概派到1.807度。呢個就如果佢以全年嗰個成個去睇法咧，係1.7毫幾，咁其實都係4厘幾度啦。所以我哋睇翻佢嚟緊咧9月份嗰個派息係點樣，係啦。咁同埋我哋可能要睇翻一個整年去睇，不過佢其實以往都唔係話派得好高息，但係個表現係唔錯嘅。好啦，3110呢個咧就係好3110咧，佢就今年係比舊年咧係派多咗息嘅。我哋睇到就3月咧就比舊年多咗啦，9月咧亦都係比舊年咧派多咗。咁而家你有6.390，其實係嗰個唔好意思啊，些少凍啊，有時又冷又熱咧，都有時鼻敏感容易打一次啊。我哋先抹一抹先，係啦。咁所以佢都尚算係平穩嘅。以往咧咁都有網友詬病咧，佢有一段時間咧就係試過係派得好少嘅或者我哋佢應該好似有一年我唔記得咗咁係2019年佢中間係冇派過，但係咧其實19年之後咧都相對都好穩定啦，佢都唔夠膽唔派，如果一唔派就應該都冇人買佢㗎啦。6.39嘅係 OK 嘅。好啦，博士呢個咧就都比較新少少嘅，咁佢就但係都派咗一整年啦，咁樣都係平均係0.35，即係而家派緊7.51厘嘅。如果以個價格嚟講，咁佢個表現就冇其他嗰啲咁出色嘅。
但係都即係正正常常啦。咁3416就過去一年，咁如果係舊年一整年就變得最勁啦，升咗40幾個 percent 嘅。咁佢嗰個派息都尚算平穩，不過咧就今個月咧就冇之前派得咁高嘅，係啦，即係佢有時都會有少少飄忽嘅。咁我自己覺得都 acceptable 嘅嚇。咁可能佢派咗一段時間0.13啦，咁而家派緊0.11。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大家都係用0.11、0.12去睇佢咧就比較好啲。而家派點7.88厘，咁我諗其實佢都係 around 派7厘咁上下啦，即係長遠平均。Global X 嘅亞太係啦，咁就佢嚟緊咧就應該係會轉每月派息嘅。所以我哋原本睇到佢應該係36.92嘅，咁係啦，咁就佢今期就7月份咧，佢都派得比較少咗，係啦，因為佢而家就唔能夠一季一季咁樣派息，咁所以我估計呢個係佢少嘅原因嚟嘅，咁所以而家個股息率咧係難以作準嘅。好啦，3190啦，我自己都好中意呢隻嘅。咁我哋睇翻佢派息就6月雙派高咗嘅，今年6月咧0.45，舊年係0.4嘅。3月咧就都係比舊年多咗嘅。12月咧就同舊年係相約0.15，9月咧就係亦都比舊年高，咁所以今年整體派息係多咗嘅。咁佢而家派到7厘幾，我自己覺得都係吸引嘅，都係值得繼續持有，收咗息再投資嘅。好啦，被對認購期權啊，大家會覺得哇咁搞錯，而家今年入邊比較弱啲喎咁樣。咁但係我自己覺得都係要公平啲，咁佢不嬲唔會話太大升幅，但係着重咧就係嗰個高息。咁我哋呢度睇咗就係3415美股呢個標普500嘅被對認購期權。咁其實佢都係尚算係派得係平穩同埋越嚟越多嘅。咁我自己覺得佢平均而家都係派緊1蚊咁上下嘅。咁如果我哋睇翻佢按年嗰個派息率咧，都係有成11厘嘅，係啦。咁而家就佢 total 已經派咗9個半㗎啦。咁如果12個月嚟講，可能佢派嘅厘數仲多嘅，係啦。即係佢而家係1、2、3、4、5派咗10個月嘅啫，咁派咗9蚊係啦。咁所以就都11厘，咁可能去到真係派夠12個月咧，可能成13、14厘咁樣㗎啦。咁都尚算係穩定啦。我哋冇講個股價先嚇。咁另一隻美國嘅covered call 咧，就嗱佢就一般穩定嘅，但係都一般都派到大概9仙到嘅咁佢都差唔多成年㗎啦，啱啱成年咁佢就派7.76到嘅咁佢就係一個唔係咁誇張嘅一個派息啦咁樣係啦。好啦，3451就係納斯達克嘅 covered call 嘅，咁就佢都係10個1、2、3、4、5、9個月到，咁就已經有12厘啦咁其實佢都係越派越多嘅，你見到佢近排，但係我自己覺得個落墨，我覺得佢都係派1蚊啊，過1咁上下，即係一年可能係12蚊、13蚊到嘅，咁都成14、15厘㗎啦。如果繼續派到嘅話。所以我哋見到，就算佢哋有啲股價係表現得冇咁理想，但係佢仍然都派到相關嘅。咁因為佢唔係派息，佢派期權金㗎嘛咁所以佢都仲係能夠去派到咯3417科指就表現最差啦。咁但係咧佢就我哋睇翻佢5月、6月咧，佢係派翻多翻啲嘅。4月就差啲嘅咁所以我諗大家都當佢大概0.12咁上下。咁佢而家個年息係有成18、9厘嘅咁佢都派咗成
年幾㗎啦，1年2、3個月㗎啦。咁所以如果呢度就咁呢度都係你價格跌咗啦，都收咗10幾厘嘅，大家起碼都好啦。3419呢個咧恒指呢只嘅，咁佢表現冇咁差嘅咁佢嗰個近排嘅派息仲持續每個月都多咗添，因為之前枕住係0.12嘅，而家過去嗰幾個月0.14啊、15啊、16啊，最近一個月仲17添，係啦。咁佢都有，佢可以派少啲或者派同以前一樣。咁點解派得多？因為可能呢段時間期權咁樣收得多，不過就因為嗰個期權個價格個上落嘅問題，咁佢嗰個表現就弱啲咯，9.359，不過就好過3416啦。咁而家都派緊成16、17厘嘅。好啦，最後咧就同大家講埋，即係大家最關注3416啦。咁近排個表現都好翻啲嘅，咁都之前就減派息啦，因為一開頭大家收緊0.15噶嘛，咁就喺2025年8月咧減派息，咁但係終於而家咧就上翻去0.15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都雖然個8個幾個價格就一般啦，咁但係佢都係由低位可能6個幾上嚟，最高去到10蚊。咁其實佢都喺呢個 range，我估係6個幾到10蚊，或者最多11蚊之間去喐到。咁所以就我自己覺得都係，如果你有部分錢都係收息或者係部分錢你想攞嚟累積個被動收入咧，我都有部分去做呢個都仲係可以嘅，係啦。咁今日嘅 update 咧嚟到呢度，希望今日資訊幫到大家。咁請大家 subscribe、share、comment、like，thank you。